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會同 Ampler 合作，同大家分享我嘅床頭櫃嘅必備啦，同埋我嘅 bedtime routine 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嘅床角咧就掛咗我嘅眼罩啦，咁我冇咗佢咧係瞓唔着覺嘅。我個床頭咧就一定要有一杯水啦。我知道有啲人話臨瞓前唔好飲水，但係我係好中意飲水，同埋我長期都要飲水嘅，因為我好怕口乾。然之後咧就有我嘅香薰機啦，咁我之後都會詳細咁講嘅。再隔離咧就有咪帽紙啦，因為我臨瞓前咧係最多 idea， 同埋突然之間會記得有啲嘢做，咁我就會寫低咗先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第二朝咧就一定唔記得晒嘅。跟住就有我嘅冷氣嘅遙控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有個蠟燭嘅。其實如果我啲狗仔喺我間房度咧，我通常都唔會點蠟燭啦。但係咧我就會打開佢，因為佢陣味咧都已經好夠強嘅。咁我床邊咧都僅有支 hand cream 喺左右嘅，因為我好唔中意對手咧好乾嘅感覺。咁呢一支就係 La Mer 嘅 hand treatment。然後咧就有盒紙巾啦，因為我呢排咧都成日流鼻水，咁我半夜咧都可以擤下鼻水啊嘛。呢一樣咧應該係我間房其中最中意嘅一樣嘢啦，就係我盞玫瑰金色嘅燈啦。咁呢個喺 Cotton On 嘅 Typo Shop 嗰度買嘅，印象中記得係200零蚊左右啦。好啦，咁就到我床頭櫃裏面嘅櫃桶啦。主要咧就係擺咗一啲護膚品啦、香薰機嘅用品啦，同埋都仲有啲垃圾嘢嘅。首先咧，攝咗喺最裏面嘅咧就係我嘅頭箍啦。咁呢個喺日本嘅 Afternoon Tea 嗰度買嘅。護膚品方面呢，我就全部擺晒落一個盒仔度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有我嘅 Melvita 嘅玫瑰花水，咁我都係呢個零兩個月咧先開始用，亦都好中意佢。而家冇咗佢唔得嘅。咁佢噴上面呢，好舒服之餘呢，我就覺得佢都好有效啦，去舒緩我嘅皮膚，同埋都可以幫助到我之後搽嘅護膚品呢，就更加容易吸收。呢一支呢，我而家都有個旅行裝呢，係隨身帶住佢嘅。然後呢，就有我呢2個月都好中意用嘅 Sleeping Mask 啦。咁呢個係 Ampler 嘅 Luxury De-Age Power Mask， 佢係一個緊緻面膜嚟嘅。咁佢都有用呢個水光注射嘅原理啦，所以佢係特別保濕。咁趁我瞓緊覺呢，我咩都唔使做，佢就可以幫我刺激膠原蛋白啦，等我啲皮膚呢就有翻彈性嘅。咁我就會先按摩喺皮膚度，然之後呢，我就再用手指輕輕按壓，就等佢吸收咗。其實咧，我一個星期都會用大約2至3次左右啦，去做翻保濕，同埋咧個效果就係我好明顯見到我啲毛孔係收細咗，同埋平滑咗嘅。我都特別中意佢咧唔笠啦，佢係透明噶啦，有時搭飛機我都會用佢啦，同埋你見到呢啲紙巾咧都唔會黐喺塊面度嘅，係好清爽嘅。另外咧，我都有 Ampler 嘅 HQ110 啦，咁佢係一個比較溫和，但係都好強嘅美白精華。呢一個咧就係用 toner 之前搽嘅。咁首先咧，佢個質地咧係比較厚實啲嘅啫喱，因為咧佢有好高濃度嘅美白成分啦，就好似一塊膠布咁樣啦，就會黐實咗你啲黑色素啦。咁再將佢嘅美白成分咧就釋放咗入去。咁咧我就會針對搽喺一啲黑色素上面啦。咁亦都有個例子咧俾大家睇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前2個星期拍嘅測試1天啦，咁你會見到我嘅眉上面咧都有一啲瑕疵，咁我連續用咗2個星期咧，到而家嗰個印咧其實就已經冇咗咁滯㗎啦。當然啦，比較頑固啲嘅印咧，可能要多少少時間去淡化佢啦，但係我自己就好安心用佢嘅，因為好難得嘅係一個美白精華，係孕婦都用得啦，同埋敏感性皮膚都用得嘅。
然之後咧就會有翻一支潤唇膏啦，咁呢一個都係我一路用緊嘅 Elizabeth Arden 嘅 8 Hour Cream， 用咗好多年㗎啦，咁佢可以滋潤住我嘅嘴唇，特別係冬天啊、乾燥天氣啊，或者夜晚開住冷氣呢，咁第二日起身我個嘴唇都仲係好水潤嘅，咁剩低嗰啲呢，我都會搽喺指甲嘅邊邊位啦，同上次一樣。我自己咧都會擺翻一支止痕膏喺床邊啦，因為我同狗仔瞓呢，有時都會起少少敏感。咁呢一支呢，我就喺日本買嘅，已經用緊第二支㗎啦。咁都覺得佢好有效啦，平時蚊咬啊、皮膚敏感我都會用佢嘅。再隔離呢一度呢，我就有一個杯仔啦，咁就係用嚟倒啲水咧入去個香薰機裡面嘅。側邊呢，我都有兩支精華油啦，一個係 Eden Breeze， 一個就係 Aromatic Wood， 咁兩隻味我都好中意嘅，咁就視乎翻我當日嘅心情，睇下想滴邊一個啦，咁就好簡單，滴幾滴入去呢就用得㗎啦。咁臨瞓前開住呢都覺得好 relax 嘅。眼部精華霜呢，我最近就係試緊 Chanel 呢一個保濕精華啦，咁都覺得 OK 保濕。你話去紋嗰啲效果呢，我就未見到嘅，但係都主要覺得係好滋潤啦，特別成日都要開住冷氣呢，對眼都好容易乾嘅。然後咧就有呢一支 La Jolie 嘅 Body Cream 啦，咁我夜晚臨瞓前呢，都一定要搽 cream 嘅，因為都係一樣啦，好驚好 dry 啦。咁呢一個味呢，我覺得係香嘅，同埋都 relax 嘅。但係我覺得搽完呢係好立啦，但係去到第二朝呢，又唔夠保濕喎。咁我其實都係想盡快用完佢之後呢，就換過第二罌啦。後面呢就有呢一盒裝啲淋嬸嘢嘅，咁就有橡筋啦，因為我夜晚瞓覺呢就幾中意紮起個頭瞓，如果唔係呢，我自己啲頭髮都會搞到我皮膚敏感嘅。跟住呢就有眼藥水啦，因為我對眼都好容易乾啦，特別係戴咗成日 con 嘅話。咁我臨瞓前呢都好中意煲下 YouTube 啊，或者聽下歌嘅，所以呢電腦都會放喺床嘅上面啦，同埋呢都緊有耳機喺附近嘅，咁費事嘈親屋企人瞓覺。咁呢個盒仔裏面呢都會有抹眼鏡布啦，咁當然就係用嚟抹眼鏡噶啦。下面個櫃嘅第一層呢，我就擺咗幾本我呢排睇緊嘅書啦。咁去完哈利波特完之後呢，我就好想翻睇哈利波特嘅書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就係由第一本睇翻起。咁另外呢排都睇緊嘅書呢，就有 Gone Girl 啦、Mockingjay 啦，一本關於藝術歷史嘅書啦，同埋 Girl Boss 嘅。咁呢度呢，都仲有一支蠟燭，咁都係嗰句啦。我啲狗仔喺房度呢，我就唔會點嘅，但係都係有時可以轉下味啦。打開佢呢，就已經聞到好勁嘅味噶啦。下面嗰層嘅右手邊呢，就有兩本筆記簿啦，咁第一本呢，就用嚟寫日記嘅，而第二本呢，就係一個 Reflection Journal， 咁就係用嚟寫低我今日嘅心情啦。呢一本呢，就係 Kikki.K 買嘅，咁就可以寫低我今日感恩嘅事啦，邊一方面想進步啦，同埋今日嘅得着嘅。咁最後咧都仲有多啲臨審嘢啦，譬如有蒸汽眼膜啦、蒸汽貼貼啦，因為我成日腰酸背痛啦。仲有呢一個咧係貼腳板底嘅，之前喺日本買嘅，咁好似係祛濕定係排毒啦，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嘢作用。咁如果大家試過嘅話咧，都可以話俾我知你覺得點嘅。好啦，咁最後咧臨瞓前咧，我都會整一整脹翻呢個枕頭啦，戴翻個眼罩啦，跟住我就瞓覺噶啦。咁早唞啦，咁多位。